呢堆係咩嚟㗎？小咁多嘢嘅。小弟嘅淘寶啊！小弟嘅淘寶啊！你幾時學識淘寶㗎？咪老婆豬教咯。啊！我教咗你，你就係咁淘咯。唔係咁淘，搞清楚，唔係咁淘，係第幾次啊？第2、3次啦。冇藉口啦。係咁啦。係咁淘啊！係咁淘啦你。冇啊，實用嘢。點樣實用啊？介紹下。唔知喎，開嚟睇下先。介紹下。我都唔知咩喎。你逐個介紹。記得咗啦。你逐個介紹下先得㗎。開嚟睇下先。你逐個介紹下，一路開一路介紹啊。哦，呢個電筒有咩用㗎？電筒咩用㗎？三個電筒。咩用㗎？咩用㗎？有咩用途啊？燈咯，掛喺度用嘅燈咯，有個扣。而家開嚟睇下。有個扣。示範下。唔知有冇電喎？我睇下先。示範下。個開關啊，揾咗開關先得嘅，咁神秘。嗱，個開關喺度啊，應該呢個係啊。哦。咁啊。嗱，有時咧帶一個出去咧，掛喺個背囊度又好，掛喺邊度咧出車咧，有咩事咧喺度斬俾人睇啊嘛。有咩？咁你掛喺個背囊度，你出車，即係有咩事嘅停咗車俾人睇啊嘛。我架車都有電，呢個加上可以孭喺個人度啊嘛。你架車都有死火燈㗎。呢個孭喺個人度啊嘛，孭個背囊度啊嘛。咁你架車冇死火燈嘅咩？有，因為孭喺個人度啦，都話聽我講先啦。但係通常唔係有時就會打死火燈嘅咩？係，咁你孭個人度，人哋都可以睇到你啊嘛，明唔明啊？嗯。呢度都着過唔着嘅喎？你介紹。啊，着。哇！着啊，幾多燈？哇！閃嘅，頭先嗰下閃，哇！救命啊！咁係咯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係咯。唉，救命！ 3個啫，買咗幾個咧？好幾蚊個啫嘛，唔使出下廟街揾。幾蚊個唔係錢啊！有實用性咯。幾蚊個唔係錢啊！錢梗係要錢啦。呢個咩嚟㗎？唔知喎，開咗去睇下咪知。你介紹下，我 Catman 嚟㗎咋？開咗先。我係幫你揸機哦，嘅吸塵機啦，好明顯就係。呢個成把槍咁嘅。Home and Car。成把槍咁嘅。微型嘅吸塵機。介紹下點用㗎 ？Home and Car 點用啊？吸塵機，吸塵咧吸少量嘅嘢。你開嚟介紹下先得。哇，好簡單喎，即刻開到。配件。吸下書台啊，吸下啲櫃頂啊。即係大嘅吸唔到嘅地方咪用咯。呢個好似都係10零20蚊啫，呢個。10零20蚊唔係錢啊！唉，唔好睇到咁大先得㗎，啱用就得㗎啦。有風㗎。幾勁？有風㗎。嚇？開嚟，出嚟有風，風筒嚟㗎嘛？有風㗎喎。你揾啲紙吹嚟望下。結合咗先啦，嗱，結合咗。唔知。唔好離開個鏡頭先得嘅。哦，呢度。幾勁！有料到啊！嗱。懶醒啊！知你塗啲嘢有料到啊！我話你懶醒。呢個做咩搞咩？究竟有幾個頭啊？
你中意吸書台吸書台。咁佢啲塵嗰垃圾淨係喺呢一個位啫喎。係啊，啲少少你吸書台嗰啲係少少，或者櫃頂咯，櫃頂嗰啲咯。咁大嗰個吸塵機唔使要㗎啦。大吸地㗎嘛，呢個咁輕型。即係叉電嘅。叉電嘅，又係叉電。呢個係咩頭叉電？梯書。又係梯書。係啊，而家全部都係㗎，全部都係㗎啦，唔使諗。做埋又幾快，咁樣一件，嗱咁樣插，呢啲玩具，老公豬嘅玩具，有用嘅實用嘢嚟嘅，唔係老公豬嘅玩具，實用嘢。嗱兩樣，好，繼續啊！咩嚟？呢個唔得意嘅男嘅，哦，我知啦，洗鞋。咩嚟㗎？洗鞋。咁樣嘅，黃撳撳嘅，你示範下用途先得㗎。係洗鞋。唔使洗，唔使手洗，抌落洗衣機度洗。嗱。嚇咁搞笑！即係成隻波鞋咁樣抌落，擺落去，跟住抌落洗衣機。係啊，裝住抌落洗衣機。嚇，乾唔乾淨㗎？乾淨，唔知我未試過，咁都 OK 嘅，定佢啫，唔好少啫，我得2個啫嘛。試下得唔得？咁可唔可以同啲鞋衫一齊撈埋一齊洗㗎？咁我揾你對波鞋試下先啦，你唔好揾我啲鞋試。呢啲唔係蟲種嚟嘅，放心。我見到呢啲幾新淨。係咯，咁咯。洗鞋咯，幾簡單，3樣啦。係咯，跟住咧，你就有啲尾擦喎。哎呀！你要介紹㗎？咩嘢個我都唔知咩嘅，打開咗先知嘅。介紹下你。哦。介紹下你喎。哦，呢個簡單嘅家用吸吸。家用吸吸，刮刮，小型吸水器，咁樣刮下刮下，刮下刮下，唔係刮地嘅，試下啫。我嚟刮啲水啊、星盤啊、有咩啊？刮咩啊？咁樣咯。點會啊？
刮星盤啊、浴室啊、洗手盤啊、索水啊呢個。即係長身啊。係啦，洗完啊啲刮咗啲水去吸水咯，要掛喺佢咯。有碗布咪得咯。就係用少好多碗布咁嚟吸咯，碗布成日扭同埋好肥咯，呢個一索褪晒啲水出嚟咯，有兩個廿幾蚊個啫嘛。唔係錢啦，呢樣幾蚊，呢樣幾蚊，呢樣幾蚊。咪幾十蚊咯。呢樣幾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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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埋幾多錢？大家估下。秘密啦，呢啲梗係，總之係幾蚊啦。繼續。咩？哦，估唔到呢個咁樣裝。你估下咩嚟咧？呢個咩？樣樣都包得好精緻喎！而家淘寶都包得好精緻，仲好唔環保添。呢個擺喺個車嗰個攝位底啊，嗰個格啊。點解要隔住佢啊？呢度可以擺嘢啊嘛，唔知啊夠唔夠位？咁跟住上面就係冚翻個蓋，跟住呢度坐人咯。係啊，呢度咪頭盔咯，呢度我睇下個位有分開個格擺手套咯，可以即係隔開咯，一塊板隔。呢啲叫冇事揾事嚟喎。哇，幾厚啊塊嘢！冇嘢揾嘢嚟做。咩冇嘢揾嘢嚟做啊？收納啊呢啲，唔好亂咁噏啊！真係，好繼續幾快。佢而家嗰啲包得好好喎。我係個咩嚟？哦，我知啦，垃圾箱。咩垃圾箱啊？又垃圾箱。下一個嚟睇下知啦。又垃圾箱。係啊。已經有幾個垃圾箱咯，我屋企。你望我聽下你架車啊？唔係架車啊。喺邊度啊？去邊度啊？呢個咁樣嘅，我去嗰陣時介紹咁樣嘅，呢個咁樣啦。嗯。呢個黐落去啦，嗯。黐落去啦，當兩個啦，扣埋咯。呢邊。哦，咁黐咗兩個，咁樣。咩嚟嘅啫？介紹下。呢度有扣個膠，呢個勾啊。呢度咪有攝嘅，咁樣扣個膠袋落去。呢度裝啦。你而家勾嚟睇下。冇啦，冇膠袋。你攞過嚟啊。跟住咧可以攝收埋咯，攤開去咯。擺邊啊？收埋攤，其實可以擺露台嗰個位嘅，咁咪可以慳翻位咯，同埋抌啦。咁唔使垃圾桶啦咁。或者你可以擺喺浴室裝巾巾咯，唔使抌出嚟。咁你個垃圾桶掉得啦咁。裏邊咯，擺浴室咯。咁你好多個喎，呢度仲有幾個？呢個可以擺巾巾，又好似內地嗰啲咧，淨係擺個膠袋喺度咧，抌垃圾，你跟住收埋咯。跟住你個膠袋除出嚟咯，除出嚟淨係抌個膠袋咯。咁咪得咯，慳位啊嘛。但你又有幾個喎？擺邊啊？咁多個嘅，我好似淘咗兩個嘅，唔知係咪送。
仲有嘅，咁擺邊啊？你搞咁多幾個喎？擺邊啊？好啦，先開埋呢個先，唔好講咁多。我終於掛住啲玩具已經唔同老婆住講嘢啦。咩啊？你成日話擺邊擺邊，緊啊！望下呢個拆箱、開箱嘅認真樣。咩認真樣啊？一啲都冇。呢個係咪開箱嘅認真樣哇！你啊？睇盒呢盒咩嚟？係咪開箱嘅認真樣盒啊？幾大盒？你睇下幾大盒？睇下先啦，睇下先啦。哇！咩嚟㗎？咁大盒嘅，似麻雀喎，係咪啊？麻雀嚟㗎？麻雀。旅行裝麻雀。掛住打牌。好堅喎！咩嚟㗎？重唔重唔重喎？咩嚟㗎？槍。我嚟肥死你㗎！洗車啊！又係關於架車啊！又係關於架車。我教識咗老公啲淘寶咧，老公就係咁淘寶關於車嘅嘢。有嘢出嘅，試過係咁喎，有水。咁呢度係擺呢個係擺清潔劑咯喎，水嗰啲咯喎。係啊。你而家裝水啊！我想射下你嘅，我當你車咁射。你而家裝水啊！你裝水啊！我當你車咁射啊！幫你沖涼啊！嚟啊！裝水。好搞笑，好玩具喎。裝水啊！我裝水啊！我都未知點我裝。裝水啊！咁樣。我幫你沖涼啊！嚟，今日咁，嚟。冇啊，濕啊，污糟啊，有水，唔知係咪試過嚟嘅。當你沖涼啊！有水。射你啊！幫你沖涼啊！幾好。老婆豬唔係。可以洗下地啊，洗下浴室㗎。老婆豬唔係幾可同幫人沖涼㗎。你老點我咧？可以洗地啊。你老婆唔係冇乜幾可幫人沖涼㗎，而家幫你沖涼喎。你扇我你。我點會扇你啦？咁都信唔過你老婆？哇，都幾多嘢。你睇下佢嘅樣。咩我樣？幾認真嘅樣。有喜悅嘅感覺。不過啲嘢好似真係玩具，好搞笑，幾廿蚊咋，幾廿蚊。點解玩具啊？形容下。啊？形容下。啲槍唔搞住。形容下。嗱，呢個人幾興奮呢？都好搞笑。喂，幫你沖涼啊！哇，好簡單啊啲嘢，即係一揸上手就識用。誒，攞嚟啊！幫你沖涼啊！嚟啦！好搞笑。幫你沖涼啦，攞嚟啦！好搞笑。攞嚟啦！有啲聲。嚟啦，攞嚟啦！幫你沖涼啊，攞嚟啦！攞嚟先得㗎，攞嚟。唔好㗎。幫你。搞笑。幫你沖涼。好，拆箱完成，大致係咁啦。大致係咁。好，拆完啦。講下你對呢啲物件嘅淘後嘅心得。望住呢度。我覺得 OK 喎，就咁拆開嚟睇。點樣 OK 法啊？雖然係塑膠啲嘢，但一分錢一分貨啊！但教識你淘寶，你係咁淘啊！一分錢一分貨啦，100幾十咁多樣嘢。咁你感受如何啊？喜悅。好自如啊！收到貨啊！係啦。跟住又要繼續淘過啊！繼續亂咁淘，咁咩淘啲正常嘢啫，唉，亂咁噏啊，老婆豬，唉真係。OK。毀我聲譽啊！你有聲譽嘅咩？冇，咁就冇乜㗎啦，但係都唔好踩多兩腳啦，作死嚟。叉電，全部都係叉電。
叉電，乜都係叉電，乜都係梯絲，梯絲搞掂。快啲快啲！做嘢啊做嘢！好。